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FK 賽馬攻略嘅時間啊！呢一節當然係睇翻對上一次重心場次嘅賽果啦。跑第一名就係呢匹駕悅啦。咁一如預期所料啦，咁啊今場冇一塊馬14檔一出閘呢，就見騎師都好努力，一路推上嚟啦，擺咗喺前面走，咁啊一路無驚無險帶到翻嚟直路啊。雖然最尾係俾跑第二名嗰隻快樂世紀逼下佢咁，但係都頂到啊！咁啊，終於拎咗人生第2 win 啊！嗱，至於你話佢臨場俾人打落去4點幾倍值唔值呢，就見仁見智啦。反正頭馬就係頭馬啦。咁啊，第二名呢匹快樂世紀啦，呢啲馬就都話咗係粗好賽劣，真係好難搞。即係我成日覺得呢啲馬好似 Scary Movie 嗰個人咁樣咧，失驚無神後面捅你一刀。咁但係你唔好諗住下次有仇報喎，分分鐘下次佢又唔喺度啊！呢個馬房今季都係古靈精怪，咁啊再出先再算啦。第3名就係呢匹好準確啦，咁就沿住個內欄一路係咁騎，但係我見佢呢喺裏面嗰個變速能力又好似唔係咁強喎，可能隻馬啲料都係咁上下啦，咁都係唔好搞啦，下次就。咁啊，後面4至6名就一堆馬嘅，咁你話有冇咩值得跟進馬呢？就係嗰隻保羅威威啦，預隻今場嘅慢步速，咁啊末段之角22秒幾就全場最快末段啦。咁啊，睇呢隻馬我自己覺得佢始終1400就比較長啲嘅，睇下下季一出睇下1200就留意下佢咁樣啦。咁啊，嚟到7月12號星期3晚呢，就會上演呢個8場嘅谷草野馬修路戰喎。咁啊，頭場開跑時間都係7點3嘅。草地賽道就會選用呢個 A 跑道啊，咁啊呢條傳統嘅 A 跑道都係適宜居中守好位嘅，咁啊有時放頭馬都傳統上嚟講就唔係話太好嘅，咁但係有時你話臨場季尾啲草係咪真係特別利放呢？就真係要睇下臨場先知啦。咁啊記就記啲騎師發揮啦，因為呢條跑道快活谷呢，你贏一隻馬呢就真係要睇際遇嘅，但係輸一隻馬呢就好容易嘅。咁啊睇下臨場，大家留意下邊啲騎師突然之間發瘟啊，避一避佢啦。今次我重心場次又揀咗呢個第7場嘅3班1800米，咁又係逐隻馬去評分睇下啦。咁最高評分就係呢隻快樂生活啦。呢匹馬本身我見今季都真係側身當打，前一場呢，其實個水準好高㗎，同呢隻翡翠福星單打獨鬥咁樣彈嚟咗後面啲馬嘅。咁啊，之後就跑一場田草啦。其實呢匹馬呢，我覺得佢跑谷草就最好嘅，田草就能力就稍弱啊。咁其實但係跑起上嚟呢，輸翻嚟都唔遠嘅。咁啊，今次又跑翻嚟谷草啦，就增程1800米。咁其實睇翻佢隻馬血統都應該都有長力嘅。咁啊，神貨見佢都繼續 keep 住一個好好嘅狀態啊，啲腳彈出都好有力嘅。咁啊，時間又做得好，狀態又好，咁個排檔又非常好啦，3檔，咁你好難唔攞嚟做重心嘅喎，所以我今場就攞咗呢隻馬嚟做重心嘅。咁啊，第2匹最高評分就係奇珍啦。呢匹馬其實今季個演出都好穩定㗎，跑6次，跑出賽次數唔多，但係都有4次入圍嘅。咁對上一場呢，後追上嚟嗰段呢，亦都好鋭目嘅，人都好出色嘅，時間都做得好嘅。復課見佢呢個狀態都冇走樣啊，依然維持得咁勇猛啊。咁啊，今次配咗個麥偉利上去，咁啊又係爬翻個內檔。大家就唔好睇小佢啦，咁呢啲馬真係鋭開就鋭嘅，都可能繼續有理想表現嘅。咁我攞翻嚟做配腳嘅。再落嚟呢匹雷工作，咁啊今季我就跑咗好多次嘅咯喎，咁啊今次再增程1800，咁其實我見佢個板斧唔多噶啦，擺喺前面走，即係放到翻嚟幾多得幾多，你後面啲馬真係追唔追到咁解嘅啫。咁就排一檔配黃浩南都可以嘅，咁但係今場我又想揀下其他馬，咁我冇要到嘅。再落嚟呢匹慣性聆聽轉咗馬房之後都好理想啦表現，咁啊上場都後追一段都係犀利嘅。咁只不過今場呢，就增程孭住個重磅132磅，又初大面箍。咁其實你話係咪真係得呢？就當然跑過先知啦。咁但係當有咁多變數嚟講，如果賠率甲馬而家睇到大熱門嘅話，其實就我自己就有少少驚驚嘅，特別係潘頓呢個騎師啦。咁但係實力上嚟講，你點樣都要諗翻佢嘅。跟住就康樂神區啦，冇之前咁鋭啦，咁同埋呢隻馬始終我覺得跑冧地比較好啲嘅，乾快地又差節啊，12檔就更加難睇啦。精算博弈啦，咁啊上一場呢，其實就好出色嘅都跑得，咁啊但係俾阿潘頓嗰隻文藝學家搞破壞啦，扯咗個好快嘅步速，咁佢翻嚟追咗個第2名。咁今次呢，賽前又好積極啦，揾咗雷神又試咗貨閘啦，咁點呢？咁但係呢匹馬我覺有時佢都好反覆嘅喎。咁啊，今次跑咗6檔，咁係咪真係好順利放到出嚟呢？咁但係我始終覺得佢錯失咗個黃金機會啊！上一場，咁啊睇下啦，睇下點樣，我自己都冇要啊今場。
威利熱流啦，咁啊泥地贏得出色啦，轉翻嚟草地都係減下分啦，估計咁都冇睇到啦，又孭住130磅。藤王啦，今季唔鋭啊，配偉達10檔又係孭133磅跑谷草1800，呢啲又係冇乜理由真係揀到佢喎嚇，跑出就真係冇辦法啦。風采啦，上場就賺盡形勢啦，有個快步出4班喺後上追一段潘頓騎嘅，今次升班咁就掹啦，冇睇。蓮花巨星田草比較好啲嘅，又係嗰句咁啊，馬房都係一啲馬跑谷草都係搏下嘅。今場對手都多嘅喎，咁啊睇下後追點樣啦。咁啊腳邊線啦，呢隻反而邊線狀態唔差嘅。再落嚟呢匹閃電王啦，唉呢一匹馬呢，其實今季呢，如果大家之前有睇過節目呢，我都揀過佢好幾次，其實就唔應該再揀佢，但係我見佢今次呢，賽前嗰個神操呢，實在好吸引，你見佢呢，即係馬俯低身呢，好肯走，後腳撐出嚟啲力度好強嘅，模式又靚喎。咁啊，再加上其實前一場谷草1500米嗰場呢，文藝學家且快步速嗰場呢，佢喺前面走翻就嚟輸唔遠呢，又係好悅目嘅。咁但係今次就換翻阿梅啦，咁啊贏過添啦，呢匹馬又同佢夾啊。咁但係唯獨是最驚就係呢個馬房啦，正如之前所講啊，呢啲馬係操得靚嘅，但係跑唔跑到一回事。咁但係確實自己眼見呢隻馬狀態又好，賽績又有支持，咁冇理由唔揀去做配腳㗎，配腳啫，唔係攞嚟做膽啊。咁所以就俾多次機會佢啦。咁仲有一匹小島怡情，又係今季唔鋭啊，咁啊等佢跑下減下分先，下季先再算啦。咁所以今場重心就會揀呢匹5號嘅快樂生活、腳拖奇珍、慣性聆聽同埋閃電王嘅。咁啊，祝大家禮拜3晚呢個谷草季尾收羅戰啦，贏多啲啦。咁啊，切記孤注一擲啦，反正過梁以後又一條好漢啦。咁另一方面呢 FK 今晚都榮幸會上呢個競馬女神大作戰做客席嘉賓嘅。咁啊，睇下到時夾邊兩位師兄師姐做節目啦。咁啊，記得啦，8點半 Facebook 競馬女神大作戰，到時再同大家傾下馬仔。多謝大家支持，拜拜。